嗨，大家你就好！呢個逢星期三夜晚9點3健康有偈傾啊！咁啊就今晚咧，我哋有個呢個咩啊，Sammy 咧就喺嘅個高海拔咧就同我哋呢一係個講解個見面啦。跟住阿馬總咧就咁啱得咁巧咧，就經過香港啊，所以咧就同我哋呢個喺香港見面啦。經過四十你八小時，係好，啦，經過我哋繼續上個星期嘅話題啦。我哋上個星期開咗個頭嘅啊，啫，就係關於一本好書，叫做《吃的營養科學觀》。咁就即係簡單咁樣講咗少少關於我哋點解會揀呢本書啦。咁今日咧就正式嚟到咧，就同大家咧開呢本書嚟到睇。我咧就去及一及個 Facebook 係咪出緊街先？嗯，係啊，confirm 啊，出緊街噶啦。太好啦！唔係咧，啊，我記唔記得我哋試過有一次嘅技術故障就係咧冇聲，但係唔知道咧講晒成集之後冇聲，唔可以因為俾呢件事。我呢度係見到佢不斷 即係不斷去碌翻我哋開頭嗰啲。得啦，唔緊哦要。，OK 啦，依家，總之依家 好，OK 係咪？係。好啦，太好。咁咧，係啦，依家開始拆書。上一次咧就大家口頭講啦，咁我哋今日開始咧，或者今個星期開始咧，我哋就會分章節去拆呢一本書啦。不過咧，呢個章節咧就唔係話啊由 Chapter One 開始慢慢讀，就唔係呢一種讀法嘅。我哋會揀一啲當中嘅專題，因為呢一本書咧可以講嘅嘢實在太多太多太多。我記得之前咧，我同另外一個營養師咧，我哋搞呢啲線上講座嘅時候，當時我哋諗住去分享呢本書，跟住做咗件咩事咧？就係我同嗰個營養師講，即係佢咧就喺成本書入邊咧揀咗20個主題。咁啊，所以為時大概係即係半年嘅時間。咁我同佢咧就輪流拆解呢20個主題，所以我手上應該有10個主題。跟住但係呢20個主題講完咧，其實都係覆蓋本書即係萬中之一嘅啫。即係你每嗯一次你越係拆解嘅時候咧，就越係發現，哇，真係博大精深，可以即係佢分析嘅嘢咧，真係好系統、好深入，好多嘢當中值得去深究。所以我哋今日攞當中少少嚟俾大家感覺下。咁我嗯，哋係咪 share PPT 啊？係啊係啊，我哋今日就需要 share 個 PPT 噶啦。咁大家有啲咩想討論關於個 PPT 嘅咧，都歡迎問下我哋。咁呢一集咧就係由細胞發生緊咩事開始講嘅。嗱呢度咧我就舉咗幾個例，去等大家比較形象啲去認知呢個細胞。因為細胞咧即係人體係由細胞構成嘅呢一件事就大家都明嘅，但係因為佢太細啊，即係咁咧，就算你睇最左邊嗰張圖話細胞嘅結構係咁，其實你都好難即係好感性咁樣去認知佢。所以咧，我擺咗呢兩組圖咧，等大家感覺下。咁有一個係太陽蛋啦。咁太陽蛋，大家如果有煮過或者食過嘅話咧，你就明白佢個結構完整度係非常之重要嘅。嗯。一唔小心咧，你就會篤穿佢。咁當然啦，食嘢嘅時候咧，篤穿嘅時候咧，個味道就係非常之好嘅。但係如果呢個係你嘅細胞咧，咁呢件事就唔係好美好嘅。但係我哋嘅細胞咧，同佢係有啲嘢係好似嘅。就係咧，佢有好多可以開門嘅地方，而呢啲開門嘅地方咧，佢係需要有相應嘅專業嘅人士啊，唔係人啦，即係一啲東西喺嗰度幫佢守住呢啲門，佢先可以維持一個狀態嘅完整，唔會變咗中間嗰個好似即係啲蛋係完全流晒出嚟咁樣。咁呢個守門嘅咧，就好似大家如果有睇古裝劇咧，就會好有印象，就係會有入城門呢個動作嘅，好多古裝劇入邊都有嘅。跟住就會有個人咧，棟喺度，人來人往嗰啲度 check 下咁啊，呢度呢架車要停一停，咁樣望一望車上面有啲乜嘢。細胞咧就係有好多呢啲關口係有專人負責 check 嘅。我舉一個例，譬如荷蒙，大家平時講荷蒙咧，我哋可能比較講得都係。譬如佢喺身體入邊傳遞唔同嘅信息啦，佢調節住人嘅好多東西啦。原嚟咧，康蒙點樣去傳遞信息咧？佢就喺個細胞呢啲門口嗰度咧行嚟行去嘅。咁行入去咧報信，跟住報完就走啦咁樣。
咁所以呢個嗯門口嘅交通暢通咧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咁我哋平時食嘢咧要食鹽噶嘛，咁原嚟咧有啲人話清淡飲食，如果佢長期唔食鹽咧係會有啲問題嘅，因為鹽當中嘅某一啲嘅原料咧，又會喺個細胞入邊出出入入咧，負責帶走啲乜嘢咧？帶走啲二氧化碳，即係好難想像我，所以我擺呢啲成分嘅圖咧，就希望等大家有個叫做直觀少少嘅感覺，即係你望住呢啲咁嘅人出出入入咧，就係呢啲東西咧喺呢個細胞咁多個門口嗰度出出入入去帶啲物質，咁呢個細胞咧就可以正常去運作。咁另外一樣嘢咧就關於一啲好細身體入邊好細嘅單位咧。而呢本書入邊好 highlight 去提到咧，就係酵素。佢俾咗幾個嗯觀念嘅酵素咧，同大家嘅基因相關嘅，所以咧不要太羨慕隔離某人話佢食某一啲嘢咧，好似食極都冇事喎，我好似嗯唔得喎，冇辦法呢個天生嘅。而一個完整嘅酵素嘅單位咧，佢當中一樣係需要有維他命啊、礦物質啊等等去維持佢，佢係一個生命體嚟嘅，佢係活着嘅，佢係需要維持佢嘅正常嘅功能，佢係需要有呢啲物質嘅供給。所以咧，我哋如果將細胞呢啲咁細嘅東西再拆落去咧，就會發現點解細胞營養咁重要？點解我如果一個人食細胞中意食嘅嘢？佢個人就相對嚟講比較健康啲，嗯，就係好關鍵啦。當然啦，細胞中意食乜嘢，我哋今晚會慢慢再拆解啦。咁以上好多呢啲觀念咧，就係嚟自於咩咧？嚟自大家上個星期開始聽嘅呢本書啦。咁我呢度有幾版咧，大概同大家好快咁樣去溫習下呢本書，有幾咁犀利啦。咁呢本書喺市面上常見有兩個封面嘅，我哋 poster 上邊咧用咗一個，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嗰個係大字版，呢個係正常字版，都係300幾頁。係啦。係啱。誒而呢本書咧，佢係全球最暢銷、最長壽嘅營養學嘅書籍。佢基本上係呢一行嘅一個基礎嘅書，即係好似入門，無論你係普羅大眾啊，定係你係真係學緊呢一科嘅，佢呢本書係好入門嘅。呢個啊。咁佢點解咁犀利咧？其中一個我即係其實大家上個星期都有交流過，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作者真係好犀利。你諗下，1947年佢開始研究呢個營養學，咁啊1947年係咩概念咧？熟悉歷史嘅朋友。啱啱二次世界大戰，啊，啱啱打完二戰2年，喺嗰啲時嗯候咧，世界範圍內絕大多數地方，除咗冇乜被戰火騷擾到嘅少數國家之外咧，大多數人係掙扎於有冇嘢食，食唔食得飽呢個狀況嘅。但係佢竟然喺嗰個時候就已經開始研究，唔係淨係食飽個問題，有食得有營養，所以佢真係好先驅咯。呢個人係非常之值得尊敬。拓荒者真係嗰陣時呢個荒地，周圍都係荒地，真係叫拓荒者。係啊，嗰陣時係我諗對於營養嘅研究，好多時候係停留喺實驗室。你話大家日常嘅營養，其實真係好少人講咯。嗯，唔好講咁耐之前啦，我哋10年前開始講營養都已經都係好難啦，即係仲何況咁耐之前。係啊，係啊，係啊，你啱啊，你啱啊。你其實咧今時今日講營養咧，都係覺得唔係啊嘛，唔係，其實咧大家都接受咗維他命 C 啦，大家都嗯接受咗呢一個乳酸菌啦，因為而家周圍都乳酸菌嘅廣告啊嘛，咁咧就即大家都接受咗雞蛋黃係可以食噶，唔係，但係咁講都唔係人人接受，唔係人人受噶，係啊，但係都仲有咧。好多人唔聽。雞蛋黃入邊嘅卵磷脂呢樣嘢咧，開始啲人咧有聽到啲啦。咁咧魚油呢件事咧都係可信性非常高啦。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好多謬誤咧？相信而家都仲係好多。依家就算好多做緊醫療行業嘅專業人士，你同佢傾營養學咧，佢都即係知啲唔知啲咁樣嘅。所以呢個，所以嗯你諗下，1947年係咪？咁好啦，你點解我呢個 PPT 入邊係用緊佢呢個傳統嘅封面咧？就係因為我哋之前咧就幫好多朋友咧買呢套貼紙嘅，呢套貼嗯紙就只啱呢個版本嘅呢本書去使用。但係呢啲貼紙咧，大家可以望下咧，佢幾咁
經得起考驗啊！呢本書即係簡直好似一本字典咁樣。無論你想 check 某一啲嘅營養元素，又或者嗯。你想 check 某一啲嘅常見，尤其慢性病嘅東西，你其實全部根據呢啲貼紙咧，你係好容易揾到書當中邊一 part 講到呢度，係真係好齊全嘅呢件事。所以如果咧有啲朋友因為我哋呢個分享而對呢本書產生咗興趣咧，都可以去。買下呢本書嚟睇一睇咯，即係你睇佢做得到呢個階段咧，表示佢真係好多嘢可以喺當中撈到出嚟咯。咁本書咧係會講咗乜嘢係營養啦，飲食同營養相關啲好 basic 嗰啲入門嗰啲東西啦。跟住食物當中其實通常有啲乜嘢嘅營養素，佢哋嘅主要嘅功能。對人體嘅生化反應，同埋喺飲食入邊如何可以更加均衡嘅攝取，即係佢個書就係關於呢啲嘅。咁我哋今日因為係講細胞，所以咧我哋會特別咧係就呢一個細嘅部分咧拎出嚟去講嘅。咁佢嗯書入邊有個好重要嘅關鍵，如果大家手上有書咧，就可以依家揭到236頁。咁佢呢度咧講啲咩咧？就係話。身體健康嚟自細胞嘅健康，即係你身體健康嘅，佢一開即係呢一版上面就講咧，你身體健你嘅細胞健康嘅程度咧，就係你健康嘅程度。所以如果大家覺得自己有一啲小毛病啊等等咧，一個好簡單嘅處理方法就係，即係話細胞有問題，其實咧亦都依家有一啲營養療法咧係喺細胞層面做嘢嘅，喺某種程度上嚟講，嗰啲都係一個。簡單直接嘅方式，即係如果我可以令到啲細胞好翻，理論上嚟講個人就會好翻咁咯。我啱啊，係啊，不嬲都係咁噶啦，即係細胞好啊，我哋就係由細胞組成噶嘛，咁如果細胞都好翻啦，咁應該人好翻啦啩？係因為依家嘅科嗯研咧已經去到嗰個位咧，係有一啲嘅植物營養素可以直接針對於細胞嘅修復，咁所以佢咪變咗嗰啲呢種嘅東西係好似乜嘢都啱使咁樣。其實個原因就係因為佢係搞細胞嘅。咁關於當我哋睇一個咁當然啦，即係你大家都唔想話，我有問題嘅時候，我揾呢啲好特效嘅，我淨係靠呢啲好特效嘅 supplement。平時我哋點樣可以保持一個細胞健康咧？佢係好需要營養均衡嘅，因為原嚟咧是但缺一種咧，個細胞結構都有機會破壞到嘅。所以大家未來只要你食呢個太陽蛋咧，你都諗下你個細胞啊，即係好，即係你咪攞支叉咪一篤就穿咗嘅。細胞結構其實都係㗎，佢缺一種身體40幾種嘅必需營養素，佢只要缺一種，佢就有可能結構破壞，就係咁咯。嗯所以其實佢都好脆弱㗎喎。跟住咧，如果一個人嚴重缺乏咧，就會好大件事嘅。嗱，呢一度咧，我哋講嘅唔夠營養咧，唔一定係呢個人。嗱，譬如有啲人可能佢嘅餐單咧望落去好健康嘅。有可能有佢 check 過佢啲腸胃功能咧，即係本身個吸收能力都係冇問題嘅，但係佢嘅細胞都有可能出事嘅，就係因為佢去到真係去得到個細胞嗰個位置嘅營養咧，同佢個需求咧係唔 match 嘅，咁都已經可以有問題㗎啦。所以嗯就算一個人佢覺得佢自己天生都好健康啦，同埋佢好注重飲食啦，都要考慮埋，即係譬如依家咪有好多人中意做嗰啲極限運動啊。或者係成日 OT 得好犀利啊，等等，點解做呢啲嘢有可能對身體造成損傷？而嗰個人一開始可能係冇嘢嘅，就喺呢個過程之中，佢細胞所需要嘅，同埋佢真係照常咁樣食落去嘅，係唔 match 咯。嗯譬如講到我紅色框住呢度咧，佢就講到話新陳代謝，好多人都係好關注㗎啦。呢樣嘢你新陳代謝一定要正常，你嘅身體嘅功能先至會正常。大家都知道，隨住年紀嘅增長，新陳代謝會變慢。但係原嚟咧缺乏營養咧，你身體嘅新陳代謝都會變慢，因為即係細胞嗰個更新速度係會變慢嘅。所以缺乏營養呢件事咧，即係如大家都唔想話一個30歲嘅 body 就有一個50歲嘅新陳代謝。嗯，呢個但係呢個我咯，以前嘅以我，前嘅你，原嚟呢樣嘢佢可以簡單到係因為缺乏營養而導致咯，係就係咁咯。所以大家睇我紅色圈住嗰度寫咧，細胞中不停啲作用與活動，統稱為新陳代謝。在靜止不消化食物嘅時候，仍然有幾百種嘅活動，以最慢嘅速度進行。呢啲就係基礎代謝。缺乏一種或者幾種營養素嘅時候咧，就會呢啲活動嘅速度就會減慢。
所需嘅食物就會減少。咁所以嗱，呢個過程就係原嚟一個人想要，其實你新陳代謝上咗嚟咧，去翻某一啲啱嘅年紀咧，你個人都會健康啲。講真，我最近聽個朋友話，點解依家有好多人咧？佢話黑色素即係依家夏天啊嘛，好多人會曬到起斑啊，跟住用嗰啲美白產品。佢話本身咧黑色素咧係用嚟保護我哋皮膚唔被紫外線傷害嘅。嗯，咁而正常嚟講咧，呢啲黑色素咧係會你唔曬太陽嘅時候咧，佢就新陳代謝走嘅。同埋我哋皮膚咪28天係一個循環嘅。佢話點解依家幾乎全世界人都需要美白產品，塊面度都有啲曬傷咧？就係因為新陳代謝變慢咗咯，佢唔走咯，走得唔徹底咯，同埋28天行唔完一個皮膚代謝嘅周期咯，跟住就會開始老化咯。所以咧。我因為糖攝取太多，跟住糖化咗，令到嗰個代謝變慢而。糖化都係其中一種原因，所以營養嘅攝取點解咁重要？呢度我哋就係講緊，就算一個人佢戒糖都好啦，但係佢如果個營養唔夠嘅話，個細胞都係會發生呢樣嘢咯。所以點解細胞營養咁重要？細胞健康就身體健康，知道細胞食咩，中意食咩，好好嗯嗯，關鍵就係咁咯。你撳咯，哦，都唔都唔喐，係啊，呢呢個我可以講下關於曬太陽。我細個咧係咧每個夏天都喺個海度度過嘅，係以前曬係會由白變黑，唔係由白變紅，紅跟住甩皮，跟住又再曬，繼續一個循環之後咧，跟住就會黑晒啦成個夏天，跟住到朱古力冬天就啊！冬天即刻白翻噶啦，只要唔曬2個禮拜就白翻噶啦。如是者每年哇，乜你咁快白嘅？我唔得噶喎，係啊，我細我係個夏天每年。曬到朱古力咁咧，冬天都唔係點白噶。呢個因為我本身個底係白噶嘛，但係咧呢件事咧大概去到16、17歲開始咧，呢件事就不再發生啦，就開始出斑啦，跟住就好驚啦，就唔敢再曬啦。即係所以其實係因為年紀一路一路大啦，可能食嘅嘢冇注意啦，跟住我哋啲嗯，細胞嘅個修復嘅速度又慢咗啦，各方面啦，所以就唔敢再曬啦。唉，就係咁，嗯。所以呢件事係會咁樣發生。嗯係啦，所以依家係夏天啊嘛，咁大家每一次曬太陽嘅時候咧，又可以諗下，唉，你今日呢個身體產生嘅保護你嘅黑色素咧，可唔可以正常代謝咧？咁可以點樣為自己好啲咧？嗱，呢本書咧去到232頁咧，佢個大標題就叫做健康啲細胞有賴過種營養素嚟維持。咁前面我哋係講營養素嘅量要夠啊嘛。呢度咧佢嗯就講話種類其實都要夠嘅。係，佢舉咗個好得意嘅分享咧，就係話有一個諾貝爾獎嘅得主，一個喬吉博士，我唔知個原名係咩。咁咧呢個係佢係攞咩因為研究啲乜嘢攞呢個諾貝爾獎咧？係研究維他命 C 嘅作用嘅，即係所以呢個人係好犀利嘅。咁佢曾經有一次分享入邊咧就講話，當佢當年仲讀緊醫科生嘅時候。即係背書咁樣咧，係學好多種唔同嘅疾病啦，佢哋之間嗯係點啦？佢話嗰陣時好混亂嘅，成日都考試唔合格嘅。佢嗯係話到咗佢攞到博士啦，佢先發現原嚟身體入邊所有嘅功能構造之間咧係好整整有條嘅，係有一套規律喺度嘅。所以嗯。即係如果我哋單純去睇某一種病嘅時候咧，就會覺得身體好似周圍咧都可以穿窿穿罅咁樣嘅。但係其實佢個底層邏輯咧係好一致嘅。不過唔係好多人喺呢個角度去睇佢咁解啫。你啱啱講緊呢樣嘢咧，有一套日本嘅卡通片咧，喺係啊咩係講工作細胞細胞，係啊，呢個好建議大家去睇啊呢個。係啊，工作細胞啊，Netflix 有得睇啊，而家。O K。係啊，嗯呢個有得睇，咁咧就分開咗，好似唔知20集㗎，即係集集都細細集咁樣啦。我覺得但係淨係講日文咯，好嘛？咁所以如果唔識日文唔緊要睇字幕啊，唔識中文唔緊要睇英文啊，好嘛？咁咧就，但係我覺得極度建議大家睇，你就會見到工作細胞入邊嘅內容啦，咁咧就點樣個細胞之間嘅關係啦，系統之間嘅關係都幾得意嘅。嗯，咁佢書入邊咧就舉咗個例，佢話大家咧我好多人知道啊維他命 E 你攝
要攝取啦。跟住咧就原嚟咧，你真係攝取咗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協助到你身體亞麻仁油酸嘅攝取啦，跟住就會協助到你身體吸收維他命 D 啦，跟住就會協助到你身體吸收磷啦，跟住就會幫協助你身體去吸收鈣啦，跟住就會幫你身體去吸收維他命 C 啦。即係佢係有呢條 formula 可以一路咁樣寫落去嘅，係所有嘅營養素之間個關係咧都係息息相關嘅，即係佢哋唔可以太多，唔可以太少，所以點解？譬如我哋成日講食肉多嘅人個磷係好多噶嘛，原來佢啲嗯唔 balance 咧，譬如維他命 D 同埋鈣之間嘅關係，原來唔 balance 咧係佢唔係淨係衰自己嘅，佢係會影響埋佢上下游呢啲嘅營養素嘅攝取，咁所以就變咗啊，點解一個人佢可能係缺維他命 C，但係佢要補咧，就逐樣嘢都要補少少咧，係啦就係即係單純補其中一樣嘢係唔得嘅。而坊間大家揾到嘅絕大多數嘅 supplement 咧，好多時候都係單方嘅，嗯單方咧嗯就完全冇辦法做到呢樣嘢。咁如果你要揾齊40幾種人體必須營養素，同埋佢哋又係即係彼此認識隔離啊，可以 match 得到啊，其實係好難嘅。呢個世界上都係好難嘅。只要當你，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推某一隻嘅即係綜合嗰個，即係有維他命、礦物質、植物營養素，就係因為佢 all in one，佢一次過提供晒40幾種，跟住佢哋因為係一齊咁樣研發出嚟啊嘛，即係佢哋彼此之間係配搭過噶，組合過噶，咁所以成件事咧就變咗你一個好嘅基礎。OK，喺呢個基礎之上，可能每一個人唔同嘅體質、唔同嘅身體狀況，佢需要就係再相對補充多少少啲乜嘢其他，佢出嚟個協同效應就會好好啦。但係如果大家自己配咧，你慢慢配啊，真係。哇！唔止慢慢配咁簡單啦，仲要即係成本係一個問題啦，時間成本係一個問題啦。咁你買嘅你明啊？你個份量需要幾多啦？即係咧以有一本書，今日咧未有時間同大家分享嘅，即係分享咗呢本先啦。咁咧下一步另外一本咧叫做營養處方嘅百科啦。咁入邊咧就其實係講到每一個人每一日需要唔同嘅材料。同埋佢個營養，即係如果喺營養上面咧，我哋食嘢唔係為飽腹咁簡單，係為咗營養啦。咁咧就所以亦都喺營養嘅界面咧，讓我哋如何得到足夠啦，唔夠嘅時候會點啦咁啊？係啦，所以咧，關於細胞營養咧，有3件事係好重要嘅。我哋今日咧就開個頭，即係話俾大家知係邊3件事。至於咧呢幾件事當中咧，具體有啲乜嘢嘅做法咧，我哋會喺未來嘅直播嗰度同大家去拆解嘅。咁呢3件事就係咩咧？呢本書嘅第239頁，大家如果手上有嘅話，可以打開去到嗰度。佢咧就講到話注重營養嘅完整性，不要一知半解。佢就講到咧食物嘅細胞要食得啱咧，好重要一個 point 就係你揀咗啲咩食物，同埋你烹調嘅方式喎。嗯，嗱呢張圖咧就係大家耳熟能詳嘅茶餐廳 style，其實咧間公司咧好開心嘅。嗯。啱啊，叉雞啊，呢個叉燒煎蛋啦，菠蘿油啦，呢個咩啊，西多士啦，哇，係啦。喺凍奶茶啊，凍檸茶啊。係啦，所以咧呢度你其實如果單純講食材，佢可能當中都有一部分係天然嘅食材嘅，但係佢烹調嘅方式咧，又可能令到你身體嘅負擔加重。嗯。第三咧，仲要有良好嘅心理狀態。原來一個人咧開心同埋唔開心食嘢咧，呢個細胞係知嘅，佢收啲乜嘢，唔收啲乜嘢。我哋諗下1947年啊，都同你講呢樣嘢啊，食嘢係要開心啊，幾咁超前啊呢樣嘢。所以喺呢度我用佢一句但佢呢度有個觀點咧，就係點解呢啲組合要好細心去研究，就係因為咁嘅。我們啊後邊嗰個紅色框，我們都需要足夠啲營養去維持健康啦。然而咧，佢話大多數人都係長時間坐喺度嘅，其實今時今日都係咁樣，大多數人都係長時間坐喺度，消耗嘅卡路里係好有限，即係相比較幾廿年前，我記得以前我哋有一啲嘅直播咧，以前係耕田啊嘛。即係對比50年前，甚至乎30年前，人消耗嗰個卡路里咧係爭咗好多嘅。但係好多必須嘅營養咧，又同多餘嘅卡路里同時存在。即係你話呢個都係嗰句，打完仗嘅時候咧，原來都一樣面對呢個問題，就係話因為人消耗得卡路里少咗，所以如果你要食齊你身體所需嘅東西，而你食咗嗰個份量嘅食物咧，就一定會卡路里增加多得係咯，多多咗啦。得滯啦。
係啦，另外咧，佢話唔單止喎，現代人啲生活壓力太大，對營養素需求即係腎嗰個字點讀啊？即總之唔係總之好係啦，多好多啦，係啊，我都唔佢識嗰個字啊。我唔知廣東話點讀呢個，但係食物咧都過度加工同埋精製，好難供應足夠啲營養。我哋諗下先，都係嗰句，1947年佢已經知道咩人消耗得少咗啦，跟住但係因為壓力大，所以你身體對營養素嘅所需其實係多咗啦。但係你嘅食物當中咧，可以提供俾你嘅營養素就少咗啦。哇，哇！其實咧，1947年嘅啱啱工業革命冇幾耐嘅啫。咩啊？1947年喎，工業革命係1912年。唔係工業革命早，但係佢因為二次世界大戰啊嘛。哦，係啊。咁但係你嗰陣時之後，啲人都仲係要落手落腳整啊，落手落腳做，好多係啊，嘢都要做嘅。所以即係相對，即係好似我哋阿爸阿媽細個嗰陣時，你覺得佢勞作啊等等都唔少噶。佢係相比較嚟講，即係比嗰個之前，其實人嘅喐動係少咗嘅，因為嗯，有 office 又有工廠啊、標準化啊、有朝九晚五啊，有呢啲嘢開始出現噶嘛。咁由1947年到而家都過咗80年啦。咁而家咪做喺呢本書入邊講嘅嘢，咪即係更顯而易見，咪更加長時間係啊，喺度。頭先呢三個 point 你唔覺得到今時今日都係咁樣咩？所以就係營養缺乏而累積嘅問題咧，係咁多年嚟佢都存在，所以係會越嚟越多。我哋今日嘅 PPT 去到呢度先，停咗個 PPT 先，咁等大家可以同一時間望到我哋同 Sammy stop 住。咁咧呢個咧，我就覺得咧，其實剛才寶寶講咗一樣嘢就，我而家即成件事根本講緊嘅嘢就係冇可能從飲食嗰度咧可以搞得掂呢單嘢嘅，所以必須要咧用呢個營養補充，而大家又知嘅喎，所以就走去周圍買啦，跟住點知咧又唔識買喎，係啊，我覺得所以呢條數因為呢個營養缺乏嘅嘢咧，1947到而家係誒八十80年啦。差唔多80年咯，接近八十年，即係呢接近80年嘅時間，全世界全人類個營養嘅狀況咧都係不斷惡化中嘅，即係你可以係去咁樣講啦，所以就變咗累積到依家，即係總之加加埋埋咧，就好似好多嘢係。呢10年8載咧就特別嚴重，其實佢底層嗰樣嘢咧，原嚟嗰個年代開始就已經有啦。所以我哋點樣可以揾到一啲方法，係令到自己食得啱，補到你細胞中意食嘅嘢。其實嗯。你見到細胞中意嘅咧，真係 back to basic，即係你只要提供齊你身體所需嗰40幾樣嘢，佢就 OK 噶啦。重點係你點樣提供咯，梗係越天然越好啦。你嘅細胞先瘦噶嘛，同埋佢啲配搭嗰個比例啦、個總量啦等等呢啲全部都要研究。啊，真係一個好大嘅學。其實咧，啱啱我哋都喺本書入邊咧有講到嘅，即係譬如維他命 C 啦，如果佢係呢一個由澱粉到或者係白飯到提煉到嘅維他命 C 嘅話咧，即係發酵而成嘅咧，佢係缺乏咗呢一個維他命 P 啦，或者天然嘅一啲唔同嘅色譜啦。咁所以咧，我哋身體要吸收呢樣嘢咧，可能係得翻20%嗰個效能嘅啫。即係你食1000得200，咁嗰800剩翻落嚟咁咪點咧？咪多咗咯，多咗咪排咗佢出去佢咯。其實咧負擔咯，跟住個係啦，負擔，如果嗰樣嘢排得到出去咧，就冇問題嘅；排嗯，唔晒出去咧，就成為負擔嘅啫。咁所以咧就即係其實天然，即係如果今時今日我哋都講啦，係咪？即係今日你要即係唔知有個男士要呢個結婚嘅，都唔會去泰國揾人妖啊，係咪先？即係諗住生小朋友嘅，都係要天然㗎啦。咁即係既然我哋都要天然有機，唔係要人工呢個加工，跟住去將佢人工咩叫做基因改造嘅話。即係我哋大多數要嘅都係要天然嘅嘢。所以我哋關於點樣揀食物啦，點樣烹調食物啦，同埋點樣令到個心情好啦，會喺下一次未來嘅直播嗰度咧，再同大家去逐步拆解嘅。嗯。嗯，咁咧就今日時間差唔多。差唔多，我哋咧就嚟緊咧就不斷都會有嘅，就係呢個咧咩啊，吃的營養科學觀，繼續同大家拆解呢本書，同埋咧就講關於我哋人生之中咧就唔同嘅營養啦，就喺邊度攝取啦，同埋咧就細胞之中嘅運作個關係嘅，好冇？咁咧就我哋下個禮拜同一時間夜晚9點3，我哋到時再見，好，咁啊，拜拜。拜拜，你撳掣關啊！
咁停。